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一家人興趣班，我係芬妮啊。今日呢，我想介紹一個好好味嘅甜品，係芒果椰汁西米露嘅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事不宜遲啦，而家馬上即刻教大家點樣整先。好啦，整呢個芒果椰汁西米露所需要嘅材料呢，就有芒果5個，4個芒果呢，我就將佢放入攪拌機裏邊攪成芒果蓉啦，而另外一個芒果呢，我就將佢切粒嘅。咁西米呢，就80毫升啦，椰漿就200毫升啦，清水2量杯啦，同埋冰糖90克嘅。好啦，我哋先煲滾一煲水先啦，將啲西米放入去，然之後呢就煮佢5至7分鐘左右啦。咁跟住呢就熄咗個火，再吸個蓋焗佢15分鐘，至到啲西米呢完全呈透明狀先至得嘅。
咁好啦，喺焗緊西米嘅時候呢，我就將4個芒果啦放入個攪拌機嗰度呢，將佢攪成呢個芒果蓉先啦。好啦，15分鐘過後呢，啲西米差唔多變咗做透明狀啦。咁我哋呢就倒啲西米出嚟啦，隔咗佢啲水先啦。之後就倒啲凍滾水落去沖洗一下佢，直至佢粒粒咧都凍咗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之後我哋就倒2量杯嘅水落去個煲度，然之後咧就加入呢個冰糖，將啲冰糖煮溶咗佢先。咁好啦，煮溶晒啲冰糖之後呢，咁我就加咗啲西米落去先啦。加咗啲西米落去之後呢，就攪一攪佢啦，費事啲西米呢黐住個底嗰度啦。加完啲西米呢，我就加埋嗰4個嘅芒果攪成嘅芒果蓉落去。咁跟住就攪勻佢啦。
啦，之後呢，就倒埋啲椰漿落去啦，一路倒一路攪佢啦。好啦，之後就將一個切咗粒嘅芒果呢倒埋落去啦，跟住呢就可以滗起佢嚟食噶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今日介紹俾大家呢個芒果椰汁西米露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呢條片啊，仲有記得訂閱我呢個一家人興趣班嘅頻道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